家做多次威。有啊。呢個俾多啲，呢個爆 OK。拍靚啲啊！考試啊！唔好嘈住，唔好講嘢住。好。咁你仲話冇危險？嗰啲係小事嚟嘅。咁樣叫小事啊？小事嚟嘅。OK，咁樣啊，你大概同我講一下啊，好，準備3、2。係柏學劉生，咁樣炸山呢個行業對我嚟講係好陌生嘅，你可唔可以大概咁樣同我解釋一下佢係一個點樣嘅一個行業？我嘅行業咧，我做得耐啦，或者因為我覺得就冇危險咯。採山嘅時候，你係需要畫晒啲嘢咁樣啊？有㗎，有我哋有畫有㗎啦。有。OK。我哋用幾多炸藥啊？我哋已經計晒㗎。哦。keep 住第二次做過第2個 version， 你都要做翻個做手，好冇？因為要練氣啊。係。好，準備3、2。炸山採石，顧名思義咧就係炸開座山，跟住開採啲有用嘅石頭。聽落係咪好簡單啊？總，其實就唔係想象中咁簡單嘅。好，cut 咗。聽落好似好簡單，求佢。聽落好用。